家莅臨香港一帶一路國際交流協會同馬來西亞青年商會參議院嘅晚宴。今晚咧，我哋非常之榮幸邀請到香港以及馬來西亞嘅政商界領袖共聚一堂，共同見證兩會之間嘅友好合作嘅。去年咧，我哋就組織咗就係馬來西亞青商啦，就去咗大灣區，就主要係兩個城市，一個深圳、中山。今年咧，我哋發覺就一定要多兩個地點，就係喺香港度，因為所有嘢希望係所有嘅建立關係或者係所有嘅商業嘅交流，都希望大家都再重新注視我哋香港呢個地方，亦都會加多咗一個地方就係廣州南沙。咁所以嚟緊嘅活動應該係好豐富、好令大家難忘嘅。咁其實呢個活動咧，對於我哋馬來西亞參議院係一個新嘅突破，因為以往咧我哋係有官方拜訪，但係好少話同商業嘅掛鈎。大灣區呢一度咧有好多新嘅企業、新嘅科技，有新嘅機會，所以喺今年嘅時候，我都強烈喺年頭New Year 嘅時候咧，就已經強烈咁去 promote， 希望我哋更多嘅團友或者我哋會員更加知道，首先係我J3嘅呢啲 Connect 又同 OBOR 又每一年都要舉辦一次嘅跨國性嘅活動咧。期望訪問團嘅朋友能夠喺整個訪問同埋體驗嘅過程之中，耳聞目睹到有關大灣區最新最前嘅信息，作為各自企業發展規劃嘅重要參考。尤其是而家呢一個喺世界好多地方都仲係有一啲衝突，仲係有一啲嘅不穩定嘅情況之下咧，香港呢一個金融又好、人又好、住又好咧，都有一個好安全穩陣嘅地方，讓大家嚟呢度生活發展同埋創出你哋嘅業務。翱翔天際，網絡全球，耶！